每日學一招，技術更高超。嗱，脆肉鯇咧起咗啲骨頭之後，剩咗啲譬如有啲魚頭啊、魚骨啊。好啦，咁啊呢次咧用榨菜蒸呢個脆肉鯇嘅骨頭啦，同埋魚頭。好啦，我哋睇下材料啦。我哋有脆肉鯇嘅魚頭啦，拆出嚟嘅魚骨啦，同埋榨菜。咁我哋蒸呢個魚骨咧，咁我哋蒸嘅時候咪見咗呢啲大魚骨嘅，我哋唔好切斷佢。咁啊食嘅時候咧，咁啊大家都可以知道咧有啲大骨啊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呢個咧就係拆出嚟啦，有好多細骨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好多細骨嘅放埋落去啦。跟住咧魚頭，記住咧呢個牙咧一定唔好要啊！呢個牙咧唔好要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切一啲薑絲，好啦，跟住咧切啲辣椒啦，好，跟住咧我哋切少少咧葱到。嗱，魚頭咧，我哋同埋嗰啲骨頭咧，我哋斬咗啦嘛，係咪？咁我哋準備醃，跟住咧我哋俾啲鹽、糖。嗱，個鹽咧千祈唔好太多啊，因為咧我哋有榨菜嘅，俾少少蠔油，酒啦，少少生抽、胡椒粉。好啦，我哋撈勻佢先，然後咧，我哋就俾啲生粉啦，俾少少老抽，俾啲色佢。好啦，跟住呢啲係即食嘅榨菜，放埋落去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鋪落個碟度。嗰啲薑絲啊，啲一定要咧放埋落去。最後咧，我哋就放啲辣椒喺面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可以攞去蒸噶啦。咁啊，準備啲花生油。嗱，我哋啲脆肉鯇咧就蒸咗13分鐘，哇！睇下幾靚。跟住咧，我哋有啲葱啦，放落去。好啦，我燒咗熱油咧，我哋就淋上去。哇！蒸完出嚟，梗係整翻件食下啦。嗱，蒸呢個脆肉鯇咧，嗱，見唔見到啊？剩到個骨咧，我哋唔去晒嗰啲骨頭咧。嗱，呢個腩骨咧，咁啊睇得到咧。成條骨食落去安全好多，哇！整啖先，脆卜卜。嗱，呢個咧去晒骨到其他嘅餸菜啦，剩到啲魚骨、魚頭，整個榨菜蒸係咪好正咧？嗱，記得點讚、收藏同埋分享啊！